食女啊，咁食你就食啦，你帶翻個兔去食啊嘛，你又唔撚帶個兔去食，跟住尾你就咁光住個啫啫去食。即係佢個能量係弱，佢可能喺你行緊運嘅時候佢搞唔到你，但係當你個運一跌嘅時候，佢一行埋你身邊，跟住尾佢一搞你係可以搞得好撚型噶。唔好理你落得多定係少啦，一個定係兩個，甚至乎好似我有啲客咁，我問佢你有幾多個啊？佢話我數唔清喎。咁我唔理你一個定係數唔清咁多個啦嚇。你只要係有落過，只要有一個係勁嘅，你都仆街冚家產，絕對死嘅。你係撐唔住嗰啲業障㗎，佢係真係需要你落咗，你就要去幫佢去做所謂嘅嗰啲超度法事。OK， 你唔識去揾師傅去做超度法事嘅話咧，你可以首要就係你自己去行落去街嗰度做路祭。做路祭就唔係做俾你個 BB 嘅，做路祭就係咧，你本身已經行緊衰運啊嘛。咁你個運跌緊嘅時候，嗰啲冤親債主咧黐下一隻埋嚟，又黐下第二隻埋嚟，咁佢一黐就會黐一紮埋嚟，就會直接拉低你個運嘅。咁本身你已經有英靈喺度搞緊你啦，咁然後再者你仲有冤親債主一齊去搞你嘅話咧，咁你就好，你個運就會變得好運滯啦。好多人佢唔明佢點解自己，哎呀點解個運成日咁樣上上落落啊？點解好運之後跟住尾又會跌翻落嚟，跌得咁撚傷啊？你唔明呢樣嘢，我而家同你一次過講清楚佢。你就係首要你去做路祭，第二嘅話咧，去揾一啲真係得道高僧，守戒嗰啲如實守戒嘅嗰啲得道高僧啊，唔係啊釋永信嗰啲話嚇。咁啊真你咁撚遲啊！你依家先 get 到我講乜嘢？唔係你講粵語，我都要諗一諗嘅。咁就真係要揾嗰啲如實守戒嘅和尚，係真係可以幫你去超度到個英靈嘅嗰啲法事，去做一做佢。即係你等個英靈舒服啲又好，點都好啦。咁啊，再者第三個就係多啲去做放生。放生嘅話咧，你就可以跪喺個河邊啊。咁平時我係去西江邊嗰度做嘅。做嘅時候咧，你跪低去做，跟住雙手合實，然後對住啲魚啊，對住個河邊嗰度去發願，就係話今日弟子或者係信女乜乜名嚟到西江邊或者係邊一度個河邊嗰度去放生今日我放幾多斤魚放生落去希望放咗咁多魚落去之後咧，如有功德，希望將個功德咧就回向俾你自己嘅英靈。咁至於好似我哋呢班供嘢嘅人咁樣咧，即係屋企有阿姐有恩爺嗰呢班人咁咧，咁你就可以話將個功德咧就回向翻俾你自己屋企供緊嘅大姐或者係恩爺，咁都係得嘅。咁反正發願嘅嗰啲説話咧，我就同你哋講咗噶啦。咁就第四個咧就係多啲去捐錢啊，做善事啊，將個功德灰當天化咗佢，跟住尾攞個茶葉罐裝住佢。如果好似我哋有供緊嘢，有供緊恩爺啊或者阿姐嘅嗰啲壇嘅咧，就喺壇前度供咗佢，就將啲功德紙化落去。俾恩爺又好，俾阿姐又好，冇供恩爺或者冇供我哋嘅大姐，或者係冇我哋嘅牌嘅人咧，即係如果你有正牌都係可以化喺個正牌隔離嘅嗰個茶葉罐嗰度嘅，咁你都係化落去做俾佢嘅啫。咁咧，如果有一日你屋企人有啲乜嘢什麼天災人禍啦唔好彩嘅，咁你可以攞翻個功德灰翻嚟，然之後走去海邊度咧做翻場大龍鳳點做咧？咁具體到時候先再講啦，唔通喺呢度又搞埋咩？屌搞咁撚多啦已經，即係反正就係講嚟講去都係嗰四幅屁嘅事啦咁就係頭先第一個就係講咗做路祭，第二個就係講話可以有落個英靈嘅就去揾得道高僧去將個英靈超度咗佢。其實就係呢頭落呢頭去做嗰個超度法事係最好嘅，即係個49日內啦叫做等個 BB 大咗嘅話咧，你哋就冇咁好對付佢噶啦。我同你講，因為佢係跟母體長大或者係跟爸爸長大嘅，佢係吸你哋嘅精氣神長大嘅。咁好啦，你等佢越大咧，你就越難搞佢噶啦。所以咧，你而家聽到我講呢番説話嘅人咧，你係準備要去落 BB 或者已經啱落咗 BB 冇幾耐嘅話咧，你盡早去做呢件事。第三個咧就係多啲去。放生嘅時候就將功德回向俾你嗰個英靈第四個咧就係去做功德俾佢，跟住尾就可以當天或者如果你係立咗個神位俾佢嘅，就喺佢個神位個香爐入邊咧，將個功德紙化落去個香爐底落去俾佢，就等佢去受個功德紙呢個功德就係做俾佢嘅因為好大程度上啲鬼係需要你哋去做功德去幫佢。等佢行得舒服啲啦，即係你都唔好話求佢做嘢啦。嗰啲冇淨化過嘅英靈或者屋企嗰啲祖先冇淨化過嘅咧，你就唔使話去求佢做啲乜嘢嘅，你可以做多啲功德俾佢嘅。至於嗰啲功德灰咧，以後真係有啲咩天災人禍屋企人有咩事嘅話咧，係可以攞去海邊嗰度去做大龍鳳嘅。咁所以就
其實今集如果即係都唔好講今集啦，其實我以往直播咧，我每一次都係講嚟講去都係呢幾幅屁嘅。我每次一講呢樣嘢咧，都會吸好多粉絲嘅，因為有好多人佢唔明。你覺得所有個牌請翻去都係一樣嘅效果咧？我可以咁同你講係冇可能嘅，因為每個人嘅福報深淺唔一樣。每一個人嘅嗰個業障深淺亦都係唔一樣噶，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好簡單就係回你一句，每個人嘅際遇唔一樣，你帶嗰塊牌出嚟嘅效果就唔一樣。其實我哋所指嘅就係你個福報同埋你個業障深淺嘅問題。咁你每個人以往嘅際遇都係唔一樣噶嘛，你點能夠去用一塊牌就概括晒你嘅人生所有？我就要同你去保證呢塊牌一定就係個個帶出嚟就係咁樣咧，冇可能噶嘛。因為我好簡單，我當時請伊豆嘅時候，我係同我朋友一齊去請嘅，我同佢一人一粒，佢係即刻見效嘅。嗱，佢係冇落過 BB 嘅，但係我係有落過 BB 嘅，我係要3個星期後我先有效果嘅。咁所以就其實並且嗰30幾萬之後咧，我啲阿姐係停晒喺度嘅，停晒喺度嘅。咁我有問過師兄呢個問題嘅，我話點解啲嘢會停咁耐嘅？哇！你求極都求唔喐噶啦，後邊係嗰30幾萬一嚟到之後，然後阿姐就講，佢話師兄講，阿師兄講，阿姐講嘅阿姐阿伊豆好錫我㗎，陣間先同你哋講啊嚇。咁咧，阿師兄就講話係啊，佢幫你以往都冇賺過30幾萬一年，即係你以往都冇喺咁短時間入邊去攞30幾萬嘅。其實佢哋已經喺最短嘅時間入邊幫你搶咗最大嚿錢翻嚟㗎啦，佢哋已經係冇晒能量，同埋你要開始去做你個功德㗎啦。咁嗰一次之後咧，我就開始堅持每個星期去做2到3次個路祭，同埋我每個星期都要去放生。咁我就跟足阿師兄嘅指示去做。如果你哋有我嘅嗰個圈嘅話咧，基本上都會見到我定時定候就要去做路祭㗎啦。定時定候我亦都會去做放生㗎啦。只不過我而家係少咗去發朋友圈，即係去公開呢樣嘢嘅啫。但係好似你頭先拉友家嚟嘅時候，佢喺度食緊飯，我已經行咗出門口做路祭，即係我好自覺嘅。個路祭我一定係依家 keep 住去每個星期去做2到3次，最少嘅。我做得最密嘅時候，我一個星期可以做足5日㗎。係啊，咁所以我有啲客佢其實了解我嘅，佢都知道我係做放生做路祭係做得好頻密嘅，同埋我又捐錢咧，我捐得好密嘅。我今年其實我25年咧係捐少咗嘅，我知死㗎啦。我24年捐得最狼㗎，我24年嗰年我差唔多1年8個月入邊，我差唔多捐咗3萬蚊出去。我24年係捐得最狼啊！我25年賺到錢之後我就開始飄啦。嗱，人咧就最容易就係好似我25年嗰個狀態咁樣，就係你一賺到錢咧，你個人就開始飄。不過呢個咧就等留翻下集講啦。咁呢集係到呢度先啦，下集見啦，拜拜。